上一集我哋介紹咗成都幾個近郊景點，今集就返嚟市區行街、打卡、飲茶、睇表演、食好西。如果你準備緊第一次嚟成都，或者想知市區應該點樣行最順，今集一定要睇到最尾。準備好未？我哋即刻出發。第一站嚟到成都最代表性嘅地標太古里。講到太古里，第一時間一定要講嗰隻爬牆熊貓，就係 IFS 商場外牆嗰個熊貓屁股。太古里本身行嘅唔止係商場，而係一個中式庭院，結合現代商業嘅區域，紅牆、木門、瓦頂，配埋國際知名店鋪，成件事好中西合璧。就算你唔買名牌，行客、影客都好值得。平時嘅我真係唔會入 LV， 但嚟成都太古里就一定要入去睇下。用咗好多中式庭院式設計，紅牆、木門、瓦頂，好特別。嗱，呢一個門呢，都係要攬一級，因為呢個真係舊建築。特別嘅就係呢度咯。然之後你見到側邊，完全係一啲古舊嘅建築。大池子，咁呢，佢係喺鬧市中呢嘅一個寺廟，就係喺太古里嗰度附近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嗰個廟堂。仲有記得行去睇 3D 熊貓場，但老實講一句，而家啲廣告太多，播幾秒 3D show 就出廣告。上次喺北京睇過個 3D show 仲好睇。行完太古里唔使轉場，過條馬路就係春熙路。老實講，3個字，人超多。我哋喺春熙路試咗李珊珊茶室，成日俾人叫做成都版茶顏悅色。佢最大賣點係用瓦罐真係煮茶，唔係沖，唔係機器打。如果你中意中式茶飲，係可以試一次。最估唔到嘅係，我哋喺春熙路行下，竟然有免費變臉表演。如果你未睇過變臉，呢度可以免費睇。如果你行太古里 IFS 行到攰，想靜一靜，又想繼續打卡，熊貓書店一定要 book mark。呢度係一間熊貓主題書店，熊貓書、插畫、文創精品，連書籤、明信片全部係熊貓。成個空間好溫柔，好慢，係市中心行街途中一個好舒服嘅中途站。好，休息完，我哋繼續。而家帶你哋嚟成都一個超級出名嘅地方——寬窄巷子。如果你第一次嚟成都，99%會聽到人話一定要去寬窄巷子啊！但講句真心話，成都本地人其實好少專登嚟。咁寬窄巷子係乜？其實係一組清朝風格嘅歷史街區，寬巷子、窄巷子同埋井巷子。對遊客嚟講，有歷史、有中式建築、有嘢食、有嘢睇。第一次嚟成都玩嘅，安排嚟逛一逛，其實唔錯。我哋喺度入咗 Pit Coffee， 坐低休息同食少少嘢，環境好清幽，飲品同食物都幾好。當然呢度都有好多其他茶飲店嘅選擇。今日係weekday，所以唔算好多人。另外，你喺寬窄巷子會有唔少人問你要唔要睇四川變臉表演，我哋揀咗喺茶館睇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真實變臉，我會話值得睇一次，因為學識呢門功夫真係唔簡單。而家去一個遊客未必第一時間去，但成都後生仔女好愛嘅地方東郊記憶，
呢度以前其實係老工廠區，大概係上世紀50、60年代，主要做電子機械工業。之後政府就將成個區活化，變成而家呢個既有工業風又文青嘅藝術園區。一個超多人打卡嘅位置就係呢架綠皮火車。另外一個排隊打卡位就係呢塊印有成都兩個大字嘅牆。嚟到成都點可以唔試呢樣街邊小食？我哋食蛋烘糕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口味，而且價錢平，通常5至10蚊人仔一個，一定要試下。雖然唔係咩驚天美食，但一定唔服。我哋今日午餐喺一間地道小店度食。我哋就喺呢間鋪頭，老闆都好熱情嘅招待我哋。呢個呢，就係成都非常之出名嘅葵花湯。呢一隻呢，就係嗰個豬腳咯，啲人就煲到淋晒嘅呢啲，係啦，煲到淋晒嘅。呢碗蹄花湯清清地，蹄花入口即化，滿滿骨膠原。如果話火鍋係成都嘅熱鬧，咁蹄花湯就係成都嘅溫柔。再嚟呢個就係青湯水餃，然之後呢個呢就係豬腳麵。呢餐又平又好味，推介。原來成都都有得賞櫻㗎，喺三星堆附近，大約20分鐘車程嘅青白江鳳凰湖，每年春天就會變成櫻花湖，係本地人嘅 favourite。公園面積好大，未入到賞櫻地帶，會先經過呢一條路，有好多小攤檔，好多地道小食。成個園區種咗差唔多16000株櫻花，仲有幾十個唔同品種，有中國紅櫻、八重水之櫻、觀山櫻等等。由早春一路開到4月上旬，好多家庭、情侶、阿公、阿婆嚟睇花。不過喺呢度賞櫻，感覺同喺日本嗰種氛圍好唔同，應該係多咗一份成都味道。另一個小眾景點係樂大古鎮，距離成都市區比較近嘅古鎮，可以安排個半日遊。佢係一個保存幾完整嘅客家文化古鎮，有青磚建築、博物館、小食，值唔值得去？如果你冇咩行過古鎮，可以去下。而且古鎮內有個圓形土樓，可以俾大家打卡。不過如果你都去過同類型古鎮，咁就唔一定要嚟。唔值得啦，去成都點算好？其實都唔使驚嘅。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下，點都得，唔好下，真係點都得。就嗌咗一個特價嘅燒雞，價值係19個8。依家就嚟咗2樣餸啦，咁再嚟多2碟，一碟菜心，呢個係包汁豆腐啊，胡絲春卷。另外呢個呢，紅卜卜嘅係咩嚟呢？菌菇餃。再嚟呢條係牛骨仔骨。係成都可以食到高質廣東點心，係好開心㗎。IFS 嘅點都得，服務、環境同埋食物質素都好好。我哋4個人食到好飽，只要368蚊人仔，我就覺得值得。食呢一間鋪頭，我呢一味叫做三文魚波奇飯，一個咖喱蛋包飯，炸魷魚咯。Muji Cafe 食物普普通通，唔食都冇咩損失。淘德砂鍋，成都必食榜常客，原隻砂鍋滾住咁上菜。呢個呢，就係個酸肉蝦粉絲鍋菜啦，火飯叫做香菇菌包。食物都 OK，第一次嚟成都都可以試一次。住宿分享，除咗第1晚住天府機場附近，其餘時間住成都太古里東門大橋嘅漢庭酒店。咁漢庭呢，其實佢個標準嘅房嘅格局都係咁噶啦，一入嚟就有一個擺行李啦、掛衫啦、洗面盆嘅地方，再入嚟呢，就係有電視機，有一個書台啦，有一張我哋訂嘅係大床房，然之後呢邊呢仲有一張 sofa 同埋一張呢餐台嘅。至於洗手間方面呢，就係有一個去廁所嘅地方啦，然之後呢度係企缸，咁就係有手持花灑。行去太古里約10至15分鐘，一晚約人民幣300幾，乾淨唔嘈，性價比高。1連2集成都自由行嚟到呢度就完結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